個係咩啊？冬瓜，冬瓜唔好冬瓜啦，好靚，妖姐好多冬瓜，妖姐。今日好多冬瓜俾大家睇啊，因為我叫玻璃種叫冬瓜。攞走啦。冰降蛋起熒光，起藍光，哇！你真係識貨。所有嘅姐姐響上嗰啲翡翠之前，要唔要玩一波勁嘢？要玩波正啊！我哋嘅 GIS， 我哋叫做簡稱你叫 GIS， 只係真係英文唔係非常之好，仲有我哋嘅靚到爆晒鏡。嗰個叫咩啊？我 Piwi 啊 ，Piwi 係咪 Piwi 啊？係咪叫 Piwi 啊 ？PEEWE 係咪咁讀啊？其實你個名點樣讀啊 ？Piwi Chan 係啊，係咪 PV Chan 啊？吓，我真係要訪問下你，你個名係咪其實讀 Piwi Chan 啊？如果我讀啱咗，你話聲俾我知；讀唔啱，同我講講。係啊，嗱，唔多講啊。話隻眼都發晒光，要唔要？想唔想要？響上高課之前，同你哋嚟一波勁嘢先。蛋面係我至愛啊！今日做低佢，O 唔 OK？嚟，直接上高課，唔講啦，直接上靚嘢。我哋要靚嘢咯喎，呢個唔多，得4件，4粒，只有4粒。你哋買唔買到咧？就睇你自己隻板咧，隻咩咧？隻盤咧？隻缽咧？亞克力，嗰隻亞克力盤咧？嚟，所有姐姐，所有嘅朋友，將個眼睇過嚟啦喎，起晒膠，準備啦喎，嚟啦喎，唔講啦喎，所有嘅姐姐睇住，靚唔靚話俾我知，嚟一個少少高嘅貨試一試先，試個水溫係咪啊？中唔中意啲出水芙蓉嘅翡翠平安？因為我覺得個鏡頭好似滴水落嚟感覺，點解好似冰到滴咗滴水落嚟感覺？出水芙蓉嘅翡翠平安扣，好靚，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個水潤度？冰果凍綠嘅幻彩色，然之後仲要係出水芙蓉嘅翡翠平安扣，起晒膠，呢個起晒膠可以攞翻屋企直接做吊墜，即刻戴上身已經搞得掂噶啦。係啊，即刻戴上身都 OK 噶啦，攞翻屋企直接做吊墜，呢個就係做吊墜嘅尺寸，做毛衣嘅尺寸。呢個係咪芙蓉綠啊？係啊，芙蓉綠底，而且佢係呈綠底帶少少嘅天空藍色。芙蓉之上再冇種水，但係呢個我哋唔介紹咁多，做當佢係羅冰，其實佢唔似羅冰，但係我哋就當佢羅冰。你哋話要唔要先？使唔使要啊？喂，得幾粒嘅啫喎？係啊，得4粒㗎咋？只有4粒。嗱，試水溫先好冇？係啊，真係試先。試水溫先。嗱，你睇下上身嘅效果，好靚啊！非常之高質。喂，呢個細粒都幾好喎。係啊，非常之高級。精緻啊呢個。睇你試水溫啫，唔好理佢啦，要姐。 4粒啊，只有4粒。搞佢。哇！芙蓉綠喎。芙蓉綠啊！子琪嘅老朋友，唔係芙蓉蛋喎，新朋友冇買住。如果冇買過子琪屋企嘅翡翠嘅唔好買，睇住啦喎，嚟 TK86，TK86，準備自己打加1啦，得4粒嘅咋，好多人驚，真係好多人驚啊！你知唔知個價錢？988蚊，哇！天然緬甸 A 貨翡翠 TK86，988蚊。芙蓉蛋都有錢啊！我唔識介紹啊，唔使介紹啦。新朋友唔好買啊！新朋友真係唔好買啊！買個紫琪翡翠買啦。新朋友咧，我驚你睇唔明啊！然後同我哋嘅老朋友卡個尺寸先，嚟同你哋卡個尺寸先，嚟聽住個尺寸。988蚊。卡21，闊度係21，厚度係卡5mm，厚度係卡5mm。厚度係5mm，闊度係21。呢個咧精緻，嗱你話係咪超大粒咧？芙蓉綠就唔係，但係芙蓉綠你能夠988蚊買，你快啲買啦！988蚊1000以內你買唔到啲咁樣嘅翡翠，豆種你都未夠錢啊！見唔到啲咁樣嘅翡翠，而且你都冇可能見得到啲咁樣嘅品質。呢嚿嘢都，比如呢翻嚟打快樂，因為今晚子琪仲有好大嘅驚喜俾到大家。好快樂啊！呢個988蚊點買啊？呢求其你買嚟送俾老人家又得，買俾小朋友戴又得，買俾你自己戴都得。真係買俾邊個戴都。即係求其有個人有條大頸都可以戴。係啊，988仲要芙蓉綠。OK，冇晒4個。好快啦，4個自己俾錢啊！自己俾錢啊！快啲去俾錢啊！下一位嘉麗，下一位嚟，再嚟，嚟啦喎！仲要唔要靚嘢？
戒指？邊個姐姐話今晚想要戒指？想要戒指嘅直接打1，想要呢個定想要呢個？呢個係正兵嘅，我哋就講正兵。開正兵，開正兵。正兵戒指好啦。要唔要正兵戒指？正兵嘅一個天然免疫 A 貨翡翠嘅一個 X925銀嘅戒指，而且仲要係蛋面，呢個圈口邊個都可以戴，唔揀人。開口嘅個圈口，所有朋友都可以戴。喂，戴3隻碟戴啦。哇！蛋面啊！爆燈啊！係咪爆燈啊，妖姐？呢啲蛋面係好貴。妖姐，我想問聲你，呢個正常喺香港賣幾錢啊？蛋面啊？蛋面呢一粒嘢冇幾千蚊，唔好落樓。3000買得到？唔得。5000呢？蛋面要5-6千。5-6千。你知唔知仲要係呢隻冰喎？而且仲係好似話唔傷㗎係嘛？唔傷啊，黐線！即係佢5-6千仲要唔傷啊！仲要鑲銀俾你，銀都要錢㗎，姐姐。嗱，今日唔多講啦，所有嘅姐姐準備啦。呢個冇5-6千蚊，你落唔到樓啊！我就講句正兵，正常嚟講咧應該講句高兵，但係今晚只係做當正兵，就當佢正兵啫。蛋面啊！蛋面啊！細蛋面啊，大佬啊，一正兵嘅蛋面圓碌碌就好貴噶啦。X925銀呢個係 X925銀。開口嘅。任何手帶。呢個咧就係入門級嘅必備款。呢個真係入門級嘅必備款，送人自己戴完全冇問題。嚟咯喎，準備啦，得一個，得唔多，得5個名額啊，得5隻，得5隻嘅咋，呢個真係唔多啊，俾完錢就冇噶啦，多一個都冇啊。呢個價錢啊 ，TK109。5800、6800，你哋嘅門市價一定要，供貨價唔會低於3888。嚟睇價格，3位數， 888。